少少先啦，因為驚唔夠嘛。跟住就落米，自己落啊！你用一隻手托住，係啦，捉住係咪得？佢唔會甩噶嘛。跟住就落米，落少少唔使好多，咁樣鋪少少咁樣鋪喺度，係啦，你可以平少少都得嘅。跟住就落少少瑤柱，每樣落少少啦。呢個蝦米又落幾粒啦，係啦，跟住半粒鹹蛋黃啦。豬肉啦，跟住你攞一粒，係啦，跟住就冚啲黃豆落咗去，咁少少，跟住就冚起啦。啲餡流出嚟都唔驚嘅。OK，兩張咁樣。而家隻手長㗎嘛，係咪？係啦，跟住將呢個尾巴，呢度側邊鋪實佢啦。將呢個尾巴兩邊一齊。係啦，篤嚟前面，跟住左右收翻佢落去，咁好似有蓋咁樣。佢就唔會漏啦，跟住將個尾巴折翻入去，然之後攞條繩包咗，繩嚟，我打長嘅包，係啊，你捉住一邊繩頭，然之後平均分佈呢個繩，你要揸實啲喎，但係。係啦，咁就打一個死結，即係打完3結再打多一下，確保佢唔會甩就得㗎，因為我呢個剪咧。點解我條繩唔見咗嘅？緊要咁樣應該都唔會。其實佢唔散咗就得㗎啦。好似就咁啦，耶！ OK。我係豬排。